台上拳證係 Tiffany， 3位裁判係 Brian、Tiger 同埋 Kid。首先進場嘅係南方選手，係代表 Invictus 嘅麥浩橋。紅方選手代表 AMT Fitness 嘅 Tina。呢場比賽打47公斤啊！咁啊喺女子嚟講咧，呢個算係即係最輕嘅2個磅之一啦。我哋見過最輕45啦，咁而家即係45同48之間嘅呢個係47嚟嘅。但輕磅嘅特點就係佢哋嗰啲速率會快啲啦，咁同埋啲技術我哋會睇到多啲嘅。好，第一回合開始啦。我哋從第一次啦，咁啊係啊，紅方嘅麥浩橋啊，但麥浩橋就係好快啊，已經係接腿咧，摔跌咗 Tina 嘅。兩個咧，而家係攬住咗啊！好大力喎，前鬥嗰度。係啦，我見到。麥浩橋啲右腳撐腳都做得好好啊！係啊，呢個右膝拉開嚟再拍埋去。同埋開始嘅時候，我哋都見到麥浩橋真係比較有信心啊！我哋麥浩橋前撐，我哋跟住兩個咧，而家又攬住咗啦。都見到原來 Tina 嗰啲膝撞都 OK 㗎，咁所以咧就攬住咗咧嘅時候未必係麥浩橋會有上風嘅。而家好啦 ，Tina 做咗組攻勢，兩個抱現咗。咁佢前撐右腳撐腳係真係做得幾好啊！係啊，佢係用嗰個撐腳嚟做開路啊，做得好好㗎。而且佢拍膝嘅力量上面咧都係有啊。咁而家 Tina 向拳證示意話佢嗰個即係護頸啦，就係帶歪咗啊，係啦，咁所以一定要咧就帶翻好嘅。好啦，帶翻好，兩個可以繼續啦。而家係右腳中腰。喺前鬥上面，阿 Tina 係比較中意夾腰嘅。Tina 喺個節奏上都掌握得唔錯嘅。係都睇到下麥浩橋嗰個前撐啊，或者低數啊，都頗為有力啊。第一回合完。如果我睇第一回合咧，麥浩橋嘅經驗係比較好好多嘅。阿 Tina 嘅經驗咧係比較生疏啲，即係比較即係新啲，你應該咁講。係啦，係比較新啲嘅。因為睇個發揮上邊咧，麥浩橋咧佢係做得多比較自己練習嘅時候會做到嘅嘢。雖然我冇聽過佢練習，我感覺上，因為佢啲右腳撐腳咧都引咗好多下出去啦，即係拍膝嗰啲咧係就拉起嚟拍埋佢係有力嘅。係，都睇到阿麥浩橋嗰個信心係大啲，同埋佢係好冷靜、好定睇住位去打嘅，即係好似打到好似平時練習咁樣。我諗阿 Tina 咧就係攞好咗個節奏啦，但係唔係好揾到timing去入。
可能係打比賽個距離咁成唔到啦，唔係話太發揮得到。助手離場 second 收。咁啊，睇下第二回合會唔會有翻個擂台感，會發揮得好啲。係啦，睇下佢即係經過第一個回合嘅磨合之後，會唔會就令到佢即係打得順咗啦？係開始逼前，進取咗啦。如果即係講到話拳方面，即係喺拳上面組合上面嘅兩個搏取咧，都係差唔多嘅啫。講還翻下右中數。哇！咁但係嗰個右高數真係開始有翻個感覺啦。係啊，休條褲，右低數，好一齊踢。哎呀！今次咧就唔小心啊嗱，唔小心啊咁啊阿天娜咧就踢中咗，係啊踢中咗啊麥浩橋嗰個襠部，跳一跳回一回先。有5分鐘休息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通常都唔會用到盡嘅。係啊，佢個襠部都恢復得非常快。中距離嗰啲掃踢咧，都睇到阿麥浩橋真係好有力嘅，同埋做得咧姿勢好標準啊！高人。目前拍七。天娜喺前鬥上邊係比較以夾腰為主喎，可能係比較被動少少。係啦，麥浩橋咧就打咗喺右上爭，右錯，天娜玩翻拳。嗱，兩個抱前嘅時候，我哋亦都睇到一樣嘢，就係阿麥浩橋咧有啲身高嘅優勢喺度。天娜喺度逼住打，又係夾住咗腰。失咗平衡，但係呢下唔係有咩問題，純粹失平衡啫。係啊，但係呢幾輪嘅攻勢咧，就睇到阿天娜明顯係進取咗好多。係啊，進取咗㗎。嗱，呢彎去到最後20秒啦，個形勢咧係拉翻近啊。嗱，天娜都幾聰明啊！呢個時候，即係雖然佢嘅拍質咧就唔夠對方嘅密度高，但係佢會將對方搭低㗎。嗱，因為如果我拍唔到你失嘅，我咪搭低你咯。即係呢下做得好聰明嘅。第二回合完咗啦，明顯睇到咧第一回合嘅時候咧係冇咁主動積極嘅，但係到第二回合咧，天娜係主動積極咗好多。我估係佢 corner 又俾提示，應該俾提示佢啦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佢執唔到咯。而且佢第二彎係好有火，衝埋去係咁打拳啦、踢腳。不過去到前鬥嗰度咧，佢係以夾腰為主啊。即係如果以我哋拳手角度咧，通常前鬥係會喺頸上面做多少少嘅，夾腰咧係比較係想防守多啲咯，即係唔想佢頂。係比較係啦，難聽啲即係消極啲嘅一個動作嚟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但係都係一個戰術嚟嘅。咁啊，睇下佢會點樣運用咯。麥浩橋第一彎咧，佢有好多右腳撐啊，同埋睇得好定打，但係第二彎俾阿天娜咁樣衝法咧，佢都開始要再改變下個戰術去打啦。助手離場 second 收。好嗱，最後一回合準備開始啦。好啦，咁我睇下咧，天娜可唔可以咧到第3個回合咧，都保持翻第2個回合嘅衝勁嚇。因為始終呢兩個攬住咗咧，天娜唯一嘅方法就係要搭低對方。哇！天娜借嚟衝埋去打佢哋啊！阿茂橋前爭啊，真係撐得好靚㗎。哎呀！呀！呢下又係啊，個襠部受到撞擊啊！但係呢下明顯係個傷害高啲啊！係啊，真係都係呢場比賽真係第2次發生咁嘅事情㗎啦。可以唞。咁啊，通常都唔會用到盡嘅，咁亦都真係反映俾我哋好多觀眾知啦嚇。除咗係男人最痛之外，其實女孩子喺嗰度真係要戴都痛㗎，都痛㗎。要買翻個靚啲嘅護音用。係啊。好啦，比賽繼續啦。好啦，比賽可以繼續嘅。哇！天娜好有火啊，個神情係要衝埋去掹佢。少少右腳
又爭哇！兩下今日係作爭添啊！食咗下左手，冇事，繼續衝埋去。啊，兩個要搏除㗎啦，咁啊都睇到即係呢個搏除嘅過程裏邊咧，阿麥浩橋嗰個技術咧係比較全面啲嘅，係樣樣嘢都有嘅。跟有拳。阿 Tina 係用鬥志嚟打拳啦，係啊，一個就技術咧就全面啲啦，所以 Tina 就靠鬥志啦。可以直接衝埋去撞佢。哇！一衝到兩個都跌晒落地下，比賽最後30秒啦，啊就要搏埋佢啦。啊，就係 Tina 一路都係用緊呢招啦，直接拱摔達。啊，大哥係咪個膝又間到個要害咧？不過有時比賽係無意間係。啊，今日比賽係第3次啊，麥浩橋咧有個當部受到撞擊啊，睇呢個樣都幾痛苦。佢樣係真係好痛苦。好啦，比賽繼續嘅，又再搏過啦。又失。啊，見到 Tina 又想搭啊麥浩橋嘅。最後10秒。呢個膝出到一半，係出咗一半，但係聽到 U 又停咗。比賽結束，相當有風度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佢應該食咗3下，都真係撞到3下嘅，真係痛㗎，真係痛㗎。不過有樣嘢真係要讚阿 Tina 嘅，因為個人仔細細啦，咁啊可以咧就即係3分4次將一個身形比自己大隻嘅對手咧去摔跌咗落地下，都算好犀利。因為佢咁細粒咧，佢可以做咁多摔打，都真係令人估唔到。同埋佢係好有火喎，真係。係嘅。第一彎慢慢打，但係無論如何就即係喺技術上面嘅，一定係麥浩橋咧係比起阿 Tina 咧係全面，同埋咧就係經驗好啲嘅。係啊。呢場比賽嘅頒獎嘉賓係 Whipper Fitness Club 嘅館主陳信安先生，同埋 Ocean Muay Thai 嘅館主洪友海先生，有請兩位。兩位女子拳手嘅表現都係非常之出色，同埋咧，我見佢哋係好有火㗎，值得大家俾多啲掌聲佢哋嘅，請大家。呢場比賽嘅形勢係好接近㗎，我哋得到不一致嘅裁定嘅，係2-1，南方勝。